Hello 姐姐 Hello， ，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蘇拉斯利，今年幾多歲啊？ 32歲，好，香港做咗幾多年啊？ 7年啦，好，你而家照顧咩人啊？照顧老人家，之前呢？照顧老人家，公公定婆婆嚟㗎？婆婆，係咪兩個都唔行路㗎？之前都唔行，喺廠瞓覺嗰度用尿便。咁你朝頭早起身就開始做啲咩啊？洗面刷牙，幫婆婆煮嘢食。跟住咧？掃地抹地咁樣。使唔使出去買餸？要，但係咧唔成日就可以買餸。即係有陣時出去買幾日？買定幾日？一個禮拜一次。即係一次買定幾日咯？係啊。咁有冇其他人啊？除咗你同婆婆？有我已經來。咁你夜晚要唔要煮飯啊？要啊。煮幾多個人嘅飯啊？平時3個人，如果一個禮拜一次12個人。即係每個禮拜有一次會好多人翻晒嚟食飯。係。好。你要幫婆婆換尿片啊？而家唔使，之前要。沖涼呢？之前要，而家唔使。好。咁你去街市買餸係咪識得買㗎啦？識。咩都識得買啊？少少。煮咧，你識煮啲咩啊？炒菜。青魚、番茄炒蛋、青魚。蒸肉。係啊。蒸豬肉。蒸豬肉。你使唔使拜神呀？喺屋企？如果俾我拜神要啊。好。咁你平時唔係你自己驚唔驚貓啊狗啊？我驚狗。貓就 OK。OK。好啊，唔該姐姐。唔使。拜拜。拜拜。